啊，揾好你嘅座位。未講今日嘅題目同埋個經文之前咧，就講一啲私人嘅事先。今日咧就4月嘅第1週，按道理咧，我應該第4月嘅第3週就會嚟即係教會嘅。咁因為咧就係我早前咧就同余牧師就請咗假，咁啦余牧師咧就即係允許我咧就係第3週咧就唔嚟。點解我唔嚟咧？因為咧我有個即係親人咧就受洗當日嘅主日，所以咧我就要去觀禮，同埋咧就要去參與嗰個嘅聚會，咁所以咧就即係唔能夠嚟啦。咁就即係請你哋即係原諒咁樣。咁另外就係我舊年咧就24年咧我冇去，即係我兩夫婦冇去到英國探我個女。咁我因為舊年就即係病啦，即係我應該係即係調養身體啦。咁今年咧我就會去啦。咁咧就機票我訂咗啦，我哋兩個咧都會喺8月1號星期五咧就喺香港就搭國泰就飛過去英國。咁咧就因為我個女得佢自己一個人咧比較係孤單嘅，所以咧就即係我哋應該都睇下佢嘅。咁咧就如無意外咧就約咗個半月到啦嚇。咁有特別事，我可以改動個機票早啲翻嚟嘅，咁睇下個情況點樣嚇。咁基本上咧就即係話咧8月9月嘅9月初咧我都唔喺你哋當中啦。咁我對余牧師咧都好有信心嘅。其實你每一次即係有錄影啦都俾啲掌聲蔡弟兄啦好嗎？都好嘅，即係每一次咧，就算我都有翻睇，我知道咧我有啲不同嘅人咧就都睇呢個嘅頻道㗎，都訂購蔡弟兄你呢個頻道㗎。我睇翻我而家有啲人知道我寶明你幾時幾月即係邊一週喺上水教會講乜嘢咁樣。講翻俾我聽添跟住咧就係我都有睇余牧師即係正道裏邊嗰個嘅內容嘅 ，OK。咁我都好坦白講就係余牧師咧就我對佢好有信心嘅佢確實真係朱牧師嘅即係高中嘅學生嚟嘅，而且就係將我哋所有學嘅嘢咧，即係融會貫通，用翻即係你自己或者我不同嘅人嗰個嘅即係詞語咧同埋表達咧就已經足夠㗎啦。聖經咧就冇專利嘅個個牧師個嘅傳道人都講不同嘅書卷裏邊不同嘅內容，但就係我哋唔係原創嘅，原創就係耶穌基督講嘅説話嚟嘅或者神嘅話語嚟嘅。好啦，簡單啲講啦，咁即係第3週我唔嚟你當中啦，所以咧第3週啦好挨緊乜嘢就係復活節即係星期5嘅受難節，同埋即係第3週啦，啱啱嗰日咧就係復活主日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咧想同你思考一個提前咧，就思考一啲嘅即係經文嘅內容。個題目咧就係耶穌被捉拿同埋審訊。咁當然啦，我哋都會好熟嘅。咁但係咧就係喺坊間裏邊咧就少傳道人牧師咧就用呢個嘅約翰福音第18章嘅，好多時候會用呢個馬太、路加諸如此類。咁啦就咁隻馬可啦咁我咧就想同你今日睇咧就睇全章嘅約翰福音嘅第18章嗰個喺而家電腦裏邊咧就嗰個 PowerPoint 咧有60幾版嘅。咁咧就經文咧有40幾節咁我想同你每一節都睇晒佢。咁咧就唔係你唔使驚今日講好長，我都通常都而家我都縮短咗我喺你哋教會裏邊嗰個嘅時間，約我係35分鐘到，精簡啲。好啦，未講約翰福音第18章之前咧，就先講就係約翰福音嘅13、14、15、16、17，即係5章聖經講乜嘢嘅咧？5章聖經咧就叫做樓房講論，或者咧最後嘅樓房嘅話別，耶穌同12個嘅使徒、12個嘅門徒嘅使徒，就最後咧就喺嗰個嘅晚餐最後嘅筵席裏邊咧，嗰個逾節嘅筵席裏邊咧就講乜嘢講緊一連串5章嘅聖經，好詳盡嘅約翰福音描述咗呢個嘅場景，喺個樓房嘅話別或者樓房嘅講論。第13章就係耶穌咧做一個嘅好突兀嘅動作，就係一個嘅老師，耶穌為一個夫子，喺12個嘅門徒係佢嘅學生，竟然間呢位嘅老師嘅夫子點樣為12個人洗腳。
佢唔係想設立一個嘅洗腳禮，而係透過咧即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嘅舉動嘅動作，講俾佢聽就係要點樣啊？要學習彼此相愛。跟住講俾你聽就係一個嘅新嘅命令，一個嘅叫做彼此相愛嘅一個新命令。你冇聽錯，點解愛係一個命令啊？因為我哋唔係好想愛，唔識愛，甚至唔想去愛點樣啊？我哋只係會愛我哋喜歡嘅人，佢愛我，我又愛佢，佢同我有血緣關係，係我哋嘅仔女，係我哋嘅長輩，係我哋嘅親人，我哋就會愛。嗰啲無厘啦更嘅，同埋好樣衰嘅，我嗰啲性格好特，即係好岩慘嘅，我哋就唔想愛。所以彼此相愛，耶穌對我哋呢個嘅門徒嘅要求，愛係一個命令，因為我哋只係愛我哋喜歡嘅，愛我哋同我有關係嘅，我哋唔會愛同我哋冇關係好遠，我都三唔識七嘅人，我哋唔中意佢嘅。所以愛彼此相愛係一個命令，因為而家你見到大家可能即係你有啲人咧，我哋見到覺得我哋唔中意佢，就算佢係大家都係基督徒嘅話，因為確實大家有不同嘅一個背景，或者有不同嗰個嘅性情，所以愛係一個嘅命令。跟住就係佢耶穌基督係就係呢個5章聖經裏邊講就話會差遣我去之後點樣啊？會差遣呢個嘅保惠師聖靈嚟到，聖靈就係真理嘅聖靈，去帶我哋會進入一切嘅真理裏邊。跟住咗一個分離嘅禱告喺第17章裏邊，耶穌樓房嘅一個話別啊，講拜拜啦，再見啦。跟住咧就為所有嘅門徒，為所有將來信嘅人作一個嘅分離一個嘅祈禱，一個祝福，一個祈禱。呢個就係樓房話別13、14、15、16、17章5章聖經裏邊嗰個內涵內容。而家就18章啦，即係話跟住就佢講完呢班説話咯喎嚇。好啦，我哋睇一睇咯喎嚇。好，緊要慢慢等佢哋啦，搞下啲燈先嚇。呢個唔使識㗎，得唔得？唔使識。好，慢慢整下唔緊要，我哋等一等啊，就係阿袁牧師佢哋睇下啲教啲燈先。好啦，得啦。嗱，你睇唔到我唔好緊要嘅，最緊要睇到個熒幕咧，因為嚟緊有60幾張嘅即係 PowerPoint 啦嚇。得唔得啊？都得啦，得啦 ，OK， 好啦，好啦，坐定啦，幾好啊，幾好啊，總之你望到前面係清楚得㗎啦。幾好啊，閂咗射燈咪得啦，好啦，嗱嚟咯喎，下一張，唔該啊 Grace。好啦，嗱望住個熒幕咯喎，記住而家我哋睇緊全章聖經就係約翰福音嘅第18章，跟住耶穌説了這話，即係話咧啱啱講完乜嘢？頭先我所講嘅第13至第17章嘅5章聖經嗰個樓房嘅話別，講完晒一番嘅説話，食完嗰個最後嘅逾越節嘅呢個嘅晚餐呢個筵席，跟住就開始就行動啦，就係耶穌就係同門徒，即係12個使徒，跟住就過了汲淪溪。約翰福音好特別嘅，佢講咗一個地方叫做一個汲淪溪，一陣間解釋會俾你聽。跟住就同嗰啲嘅即係喺嗰度咧一個嘅園子。當然我哋作為一個新約信徒，我哋有聖經啊嘛，所以我哋透過馬太、馬可、路加福音咧，我哋知道呢個就幾個園子就係客西馬尼園啦。但係約翰福音呢位作者刻意唔講呢個嘅名係客西馬尼園，造成一個嘅比較係神秘感，一個嘅園子。跟住咧點樣啊？因為而家耶穌咧就進入一個園子裏邊，原本呢個名叫做客西馬尼園呢個園子，但係刻意唔講。跟住咧就係再去到最後，耶穌被釘死啦，跟住嗰個身體點樣啊？又擺落一個嘅園子嗰度。
當然我哋透過其他福音書，我哋知道呢個就係亞利馬太嘅約瑟，呢位係議會嘅人，一個有錢人，跟住就向比拉多攞咗耶穌嘅身體，就安葬喺一個嘅園子。呢個從來未有擺過，即係葬過人嘅一個嘅即係墳墓裏邊，跟住咧就將個石頭就滾，即係推埋去就封咗嗰個嘅即係嗰個嘅園嗰個嘅墳墓啦咁樣。同樣而家約翰福音就話開始就係一個嘅園子就被捉拿，刻意唔講客西馬尼園，保持一個好特別嘅由園子去到園子。而家耶穌就係生勾勾嘅行入呢個嘅園子嗰度，係客西馬尼園。最後耶穌嘅身體係俾人安放喺個園子，一個園子去到園子呢個嘅即係一個嘅咁嘅一個嘅向度。一陣間我哋睇點解呢個嘅約翰係提及呢個嘅叫做汲淪溪？點解？因為每一隻字喺聖經裏邊都係有意思啦。咁耶穌就同啲門徒就行入去啦，去呢個嘅園子啦。下張啦。咩叫汲淪溪咧？我哋揾嗰個聖經咧，原來咧就係喺嗰個即係個地點喺邊度咧？喺耶路撒冷嘅東面，唔係好遠㗎。因為咧跟住咧就係當一講汲淪溪嘅時候，如果我哋係熟聖經嘅話咧，就算唔熟都好啦。而家咧好多嘅啲軟件咧幫我哋揾到就係、咦咁成本嘅新約有冇汲淪溪㗎？冇喎，淨係得一次出現一次嘅啫喎。咁舊約咧，原來揾到啊，就喺、是、撒母耳記下嘅15章23節度講緊王也過了汲淪溪。邊個王啊？係大衛王。大衛王昔日被自己人佢嘅仔押沙龍去追殺嘅時候，就係、是、過咗呢個地方。去逃避離開呢個耶路撒冷嘅事蹟，就去到呢個地方。睇個經文咧，喺撒母耳記15章咧就描述當時嘅大衛王就因為逃避自己人嘅追殺，就離開咗呢個嘅地方，經過呢個汲淪溪。點解約翰呢位作者要寫耶穌經過咗個汲淪溪啊？因為佢嘅際遇同佢嘅祖先一模一樣。呢位耶穌就係大衛的子孫，大衛的根，佢係嚟自大衛呢個猶大支派去作王嘅呢位嘅耶穌。但係今日佢點樣啊？佢同樣係被自己人陷害去出賣去。點解唔寫客西馬尼園？有約翰福音話一個園子。因為點解啊？因為原本係一個嘅好似保持一個嘅神秘感，唔講俾個讀者聽呢個係客西馬尼園，唔講呢個名字。但係一間下嘅經文就係出賣佢嘅呢個自己人，就係佢12個門徒其中一個猶大。呢個猶大明明冇寫到呢個叫做客西馬尼園，但係出賣佢嘅呢個自己人知道呢個園子。因為佢係自己人，明唔明白？就帶住一班嘅所有嘅官兵，跟住就有祭司，即係跟住咧所有嘅人咧就點啊？法利賽人就去捉拿耶穌啦，明唔明白啊？而家約翰，喂，聖經其實好有趣㗎，聖經係刻意寫，就係、是、一個叫做汲淪溪，去讓啲讀者去諗起翻嘅以前就係呢位耶穌嘅祖先，呢位大衛王，耶穌就係大衛嘅子孫。佢嘅祖先都喺呢個地方裏邊逃避自己人嘅追殺，而家耶穌同樣一個命運同佢嘅祖宗呢個嘅大衛一樣，去到呢個汲淪溪被自己人出賣，自己人帶住好多嘅不同嘅官兵，帶住刀同棒啲武器嚟捉拿耶穌。而家第一節已經好緊湊，同埋好有好多描述，明唔明白啊？即係如果我哋真係好識聖經嘅話咧，哇！第一節已經好精彩啦。好啦，下章啦。刻意唔講客西馬尼園，我哋要明白客西馬尼園同樣喺橄欖山嗰度好近嘅呢個嘅地方。刻意唔講呢個名係首尾呼應，由園子去到園子，最後耶穌原本係生勾勾行入呢個園子，最後俾人安葬，因為佢死咗。點解佢死咗㗎？而家就開始講呢個故仔啦，跟住就擺咗喺個嘅園子裏邊，就係安葬佢啦。明唔明白啊？好啦，下一章。好啦，第二節咯喎，就話頭先我講咗就話，呢個汲淪溪就俾我哋諗起就係佢嘅大衛王被出賣，
被佢嘅最親嘅仔去追殺。而家呢位耶穌同樣被佢最親密嘅3年幾嘅跟從佢嘅一個使徒，呢位嘅加略人猶大去出賣。賣耶穌呢個猶大都知道嗰個地方㗎，明明冇講話呢個嘅園子個名喎，但係點解呢個嘅猶大知啊？因為佢哋耶穌經常入耶路撒冷之後，就同佢哋去到呢個地方，或者係一個嘅即係一個祈禱諸如此類，係曾經嚟過㗎。佢哋知道耶穌將會喺嗰個嘅逾節嘅筵席之後嘅晚上，佢會去到呢度，所以猶大知道耶穌嘅行蹤。跟住因為耶穌同埋門徒屢次都去呢度嘅聚集啊嘛，所以呢位自己人的猶大係知道呢個地方㗎。下張啦，猶大就帶住一隊兵，跟住就埋一個祭司長同埋一個法利賽人嘅差役，佢攞住咗乜嘢？攞住啲嘅燈籠，因為當時係夜晚嚟㗎，有火把，有兵器，明唔明白啊？浩浩蕩蕩。好啦，各位。帶住啲咩人嚟咧？呢個嘅賣主嘅猶大一隊兵，下一張啦。咩叫一隊兵咧？原來我哋就係而家嚟講，我哋唔係好熟猶大嘅，即係猶太人或者當時耶穌嘅年代嗰啲嘢。但係原來學者話一隊兵大約係600人。當然唔會帶咁多人嚟㗎，因為根本捉拿耶穌嗰11個人同埋耶穌12個人啫嘛，所以唔使帶咁多人嚟嘅，所以估計約莫都係約莫200人到。呢啲係學者估計，我哋唔知道當時有幾多人。總之而家聖經話一隊兵，呢隊兵一定係羅馬人，因為羅馬係即係唔會用猶太人做呢個嘅即係軍兵嘅。好啦，所以就帶住呢啲人，跟住有啲咩人嚟啊？有祭司長，有呢個法利賽人的差役。法利賽人的差役咧，呢啲宗教人，呢個差役就一定係以色列人，係猶太人，明白啊？有羅馬嘅官兵，有呢個嘅即係宗教人士、宗教領袖，跟住有啲猶太人喺度，佢哋攞住各樣嘅照明嘅嘢，最緊要就攞住兵器，好似捉拿一個重犯咁樣，明唔明白啊？好啦，咁啊下一章啦。耶穌知道將要嚟到自己嘅一切嘅事情，就出去同佢哋講啦：你哋揾邊個啊？耶穌知道呢一節裏邊有個呢個字一定要留心，就係耶穌知道自己嘅命運，知道自己嘅情況。我哋一直講，所有嘅福音書都講就係耶穌知道，佢預知道所有嘅事情。耶穌唔係蒙查查俾人哋出賣，耶穌唔係蒙查查俾人哋即係拉捉咗佢，跟住就係哎呀死咗喎！各位，耶穌係預知一切嘅，正如佢哋一個嘅即係要坐住個驢駒子入呢個耶路撒冷嘅時候，耶穌講俾兩個門徒聽，跟住又同個主人講，個主人問點解你攞佢哋驢啊？跟住佢話主要用它。跟住安排逾越節嘅筵席，一切都正如耶穌所講嘅，正如以前先知所講嘅，正如耶穌所預知嘅。所以而家有兩個字好重要，就係耶穌唔係蒙查俾人哋拉咗，哎呀咁樣喎，佢係知道一切將要發生嘅事，佢係甘心甘願嘅去成就上帝嗰個嘅救贖嘅計劃，所以耶穌知道。耶穌就係冇退讓嘅，冇驚嘅，佢就行出去就問，對住一隊嘅兵，羅馬嘅官兵，對住祭司長、法利賽人同埋所有嘅差役，佢就問：你哋揾邊個啊？下一章啦，呢個講咗啦，下一章啦。他們成班人就回答啦：我哋要捉呢個拿撒勒人嘅耶穌。耶穌就話：我就是。如果要比較貼近原文嘅一個翻譯咧，佢就話：我是。再聽一次，耶穌話：我是。當我哋去睇呢個我是嘅時候，如果睇呢個嘅原文嘅話，呢啲字眼就出現喺邊度啊？出現過㗎啦。我是喺舊約出現咗好多次。第一次最出名嘅就係喺嗰個摩西嘅呼召嗰度，喺荊棘嘅火從耶和華向摩西顯現嘅時候，
摩西問你是誰啊？耶和華答我是，英文叫做 I am who I am， 或者叫做諸如此類。總之就係我就係嗰個，我就係嗰個就係點樣啊？創始成終嘅，我就係昔在今在永在嗰位全能者，我就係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上帝，我係活人嘅上帝，唔係死人嘅上帝。耶和華用咗一連串嘅説話去介紹自己俾摩西聽，我就係嗰個。而家耶穌答佢哋話揾拿撒勒嘅耶穌，耶穌話我是。呢啲説話令我哋想起舊約裏邊好多次耶和華向人顯現嘅時候，人問佢嘅時候，佢就話我是。賣呢個嘅猶大即係加勒人嘅猶大，同樣都喺中間。下一章啦，耶穌説我是，呢班人就退後跌喺地下。究竟係乜嘢人驚到咁緊要呢？下一章啦，點解呢啲人會退後跟住跌喺地下呢？佢聽到我是，我相信呢啲未必係羅馬嘅官兵，因為佢哋對呢個我是呢啲字唔係好明白。但係如果真係熟悉舊約聖經嘅法利賽人或者嗰啲嘅差役嗰啲嘅猶太人呢，就會好驚啦，因為佢宣稱我是就係嗰位創造嘅上主，同埋就係昔在今在永遠存在。我係亞伯拉罕、以撒、雅各。頭先我用咗啲咁嘅説話去形容耶和華自己形容自己嘅我是。所以佢哋點樣啊？喺約翰福音描述嘅呢班捉拿耶穌嘅人，竟然間退後跌咗喺地下，因為佢哋好驚啊！佢哋害怕膽怯撲倒嘅原因，就因為聽到耶穌就係講一句説話：我是。下一章啦。咁呢班跟住耶穌就再問佢哋啦：你哋要揾邊個啊？我哋揾拿撒勒嘅耶穌啊！咁樣。下一章啦。咁耶穌跟住同佢講就話，耶穌問咗2次，同樣跟住耶穌而家話：我已經告訴你啦，我是。如果你係揾我嘅話，就讓呢班11個人走啦，唔計呢個加勒人猶大啦，明唔明白啊？因為猶大已經帶住人，所有人嚟捉拿耶穌，你俾呢啲人走啦。耶穌好勇敢嘅面對，耶穌冇退縮嘅。你揾邊個啊？揾加勒人揾拿撒勒嘅耶穌。佢喺前面走咗啦，你去揾佢啊咁樣。嗱，呢啲就係耶穌嘅即係詭詐或者佢驚慌，但係唔係一個位，耶穌係主動行出嚟，你哋找誰啊？我是，跟住同耶穌點講啊？耶穌係一個好牧羊人，為羊捨命。喺約翰福音裏邊講點樣啊？佢有一個分離上嘅禱告，就係一個嘅13至17章嗰個嘅樓房嘅話別，佢向耶穌向天父講嘅話。除咗那滅亡之子之外，冇一個係會跌倒㗎，冇一個係會係會離棄佢㗎。所以耶穌點樣啊？有一個好牧羊人嘅表現。我話俾你聽，我是。如果你揾我嘅話，就俾呢11個人走啦。明唔明白啊？下一章啦。因為佢係好牧羊人，佢寧願為羊群捨命，但係要得到保護呢啲嘅11個嘅使徒。下一章，呢個要應驗耶穌之前所講嘅説話：你所賜俾我嘅，我沒有失落一個。呢個就係喺樓房講論嘅13至17章裏邊嘅其中一句説話。耶穌向天父祈禱嘅一句説話：你所賜俾我，我冇一個失落。下一章。呢個西門彼得就帶住一把刀，跟住就係即係掹咗把刀出嚟，跟住將個大祭司嘅僕人就劈咗一刀，將佢嗰個嘅右邊嘅耳仔就斬斷咗啦。嗰個人個名叫做馬勒古。下一章，耶穌就對彼得講啦：收刀入鞘啦！天父俾我嘅杯，呢個嘅苦杯，呢個嘅救贖嘅杯，我豈可不喝呢？於是乎，
唔係叫彼得去動武。一個好衝動嘅彼得諗住可以，佢都好勇敢㗎啦，去保護點啊？保護自己嘅老師，保護自己嘅夫子。但係耶穌叫佢點樣啊？收刀入鞘，唔係動武，亦都唔係用武力。如果要武力嘅話，耶穌唔可以差遣天使嚟救佢咩？所以同你講話，呢個天父俾我嘅杯，呢個杯係苦杯，係救贖嘅杯，係一定要喺甘願嘅去上呢個十架，跟住就做一個救贖嘅。下一章啦，彼得就一個嘅好衝動，但係耶穌好清楚，佢喺地上邊唔係發動一個嘅武力嘅一個嘅革命。佢唔係要喺地上邊建立一個地上嘅國度，雖然佢係王，佢係基督，但係佢嗰個國度係叫做神國、天國，但係唔係喺地上邊推翻任何嘅國度，包括羅馬帝國。所以佢一定要飲呢個嘅苦杯，呢個嘅苦難嘅杯，係上帝救贖的計劃，佢要完成去，明唔明白啊？下一章，跟住嗰隊兵同埋千夫長並猶太人嘅一個差役就捉拿住耶穌，係捆綁住佢。咁多人，如果真係200個兵嘅話，仲有咁多嘅差役，有咁多嘅武器。耶穌嗰啲人咁少，亦都冇武器，點樣去反抗呢？但係而家係點樣啊？係正如耶穌所講，你淨係揾我放走嗰啲人啦。咁於是乎真係冇捉拿嗰11個人㗎，係放走佢哋㗎。但係當耶穌係一個嘅嚴重嘅罪犯，係捆綁住㗎。下一章就帶到去亞拿面前，亞拿就係嗰年嘅年度嘅大祭司該亞法嘅岳父。下一章啦，亞拿係邊個呢？亞拿就係前任嘅大祭司，而家有2個嘅名字，亞拿係前任大祭司，而該亞法咧，啱啱講嘅該亞法，亞拿就係該亞法嘅外父岳父。亞拿係一個大祭司嘅家族，佢除咗亞拿本身係曾任大祭司之外，亞拿5個仔都係大祭司。有人會話就係曾經一個嘅歷史文獻裏邊就話亞拿點解可以做到大祭司咧？因為係羅馬帝國委任佢㗎，即係委派佢㗎。而家好多嘅可能係立法會區議會嗰啲係叫委任㗎，即係話唔係講呢個嘅即係背景諸如此類。總之就羅馬帝國就係委任亞拿，亦都咁樣㗎，明唔明白啊？原本自己猶太人有個嘅嗰個制度係點樣？係利未支派亞倫嘅子孫先至可以做祭司，甚喺中間裏邊點樣去抽籤，即係命定一個嘅大祭司，可能係應該咁樣嘅制度。但係而家咧喺個嘅腐敗嘅宗教跟從呢個政治嘅制度之下咧，係羅馬政府委任嘅，明唔明白啊？亞拿係一個大嘅家族，除咗亞拿本身曾任大祭司之外，5個仔都係曾經做過大祭司。而家佢個女婿該亞法都係現任嘅大祭司。喺耶穌被捉拿嗰年，該亞法就係大祭司。下一章呢個我講咗啦。跟住該亞法曾經係點樣嘅？曾經有一次嘅一個嘅言論，唔知係咪即係乜嘢？有一個人替百姓死係有益嘅，呢個可能真係聖靈嘅一個嘅即係知識嘅言語、智慧嘅言語啦。下一章好啦，跟住就點解會去到呢個嘅該亞法或者佢喺亞拿嗰度啊？其實唔合理㗎。請問而家邊個做大祭司啊？該亞法啦。唔應該見亞拿咧，明唔明白啊？好啦，而家就將呢個嘅耶穌捆綁住手，唔知點樣啦，跟住就介佢第一個見嘅就係見亞拿，但係亞拿係離任嘅祭司，明唔明白啊？離任咗㗎，但係去邊度？係去亞拿屋企，去亞拿嗰個嘅即係嗰個嘅屋裏邊，唔係去猶太公會先，明唔明白啊？其實呢個係一個好不合理嘅過程嚟嘅。西門彼得頭先話好衝動嘅呢個人，攞把刀劈咗嗰個人嘅耳仔。當然啦，我哋喺第啲福音書裏邊睇到就係耶穌醫治翻嗰個嘅僕人
馬勒古，明唔明白啊？耶穌自己都搞唔掂嘅時候，俾人哋捉拿，好似一個強盜，當一個嚴重嘅罪犯，俾人哋捆綁住，仲要浩浩蕩蕩幾百人戒走去，佢竟然間仍然一個咁嘅一個嘅慈悲嘅心腸，醫治馬勒古，跟住就係關心11個嘅使徒，你放走佢哋啦。如果你揾我，俾佢哋走啦，明唔明白啊？見唔見到耶穌嗰種嘅憐憫同埋嗰種嘅恩慈啊，即係慈愛啊？呢個嘅西門彼得好遠嘅跟從住呢個嘅耶穌。佢話還有除咗彼得之外，仲有還有一個門徒跟住，原來2個人嘅喎。原來喺約翰福音講俾我聽，除咗彼得之外，仲有一個不知名嘅門徒跟住去到呢個想睇下耶穌點樣。明唔明白啊？跟住嗰個門徒咧係大祭司所認識嘅，所以嗰個門徒咧就入咗去嗰個嘅即係大祭司嘅園子。記住，而家佢係去亞拿嗰個園子，呢個係唔尋常㗎，唔應該嘅。你拉嗰個罪犯會唔會去嗰個嘅警察屋企啊？去嗰個總督察屋企啊？去差館咁應該，明唔明白啊？冇理由㗎嘛！而家去亞拿屋企，仲有亞拿邊個嚟㗎？亞拿已經離任咗㗎咯喎，點解去亞拿度㗎？好奇怪㗎！因為呢個係不公義嘅審訊嚟㗎，唔公平㗎。下一章，彼得卻在呢個嘅亞拿嘅前任大祭司嘅門嗰個出邊，大祭司所認識嘅門徒就出嚟，就同呢個嘅即係嗰啲出邊嗰啲嘅侍女同埋嗰啲僕人講，呢個識㗎，自己人嚟嘅，俾佢入去啦咁樣。於是乎咧，嗰個彼得就入到去啦，明唔明啊？下章講看門嘅侍女就同彼得講啦：咦，你唔係嗰個耶穌被捉拿嗰個耶穌個門徒咩？彼得話：我不是。第一次嘅不認主，同耶穌嘅關係一個割席，我唔識佢㗎，我同佢冇關係㗎，明唔明啊？下章。嗰個僕人同埋差役，因為嗰時係夜晚係好凍嘅，早日嘅嗰個溫差好大嘅，於是乎就生咗火，跟住咧佢哋就喺度取暖啦。彼得都行埋去取暖啦。下章，大祭司就同呢個嘅耶穌嘅門徒同埋用耶穌嘅個即係嗰個教訓啊，跟住就係盤問耶穌啦，就去審問耶穌啦。再下章啦，耶穌就回答呢個嘅大祭司就話：我從來明嘅對所有人講説話，我經常喺個會堂裏邊、喺聖殿裏邊講説話，亦都係猶太人聚集嘅地方去教訓人。我冇暗嘅講啲乜嘢，我全部講嘅説話都係公開嘅，係公開嘅。你可以揾其他人做一個嘅見證啊！如果你即覺得我有乜嘢唔啱嘅話，下章唔該。你為什麼問我呢？你可以問聽見我啲人啦，聽見我啲人有100幾十個嘅可以做我嘅見證，我冇亂咁講嘢㗎，我亦都唔係匿埋暗的講任何説話啊！我對佢哋講乜嘢，我所説嘅係佢哋所有人見證人都可以講㗎。喺約翰福音裏邊，佢哋係冇揾假見證去陷害耶穌㗎，冇呢個記載㗎。喺其他福音書有，根本喺約翰福音裏邊，佢個邪惡到點樣咧？係唔需要做任何假見證咧，都要整死耶穌嘅，明唔明白啊？所以約翰福音咧就講緊呢段説話，耶穌話：你可以揾嗰啲人做見證，我明嘅講㗎。你問佢哋啊，係冇根據耶穌所要求去揾任何嘅人見證耶穌係啱或者唔啱㗎。下章。耶穌講緊呢啲説話之後，旁邊有個差役就一巴就打過耶穌嗰度。你咁同大祭司講嘢嘅咩？你咁嘅態度嘅咩？你乜嘢人啊？咁樣明唔明白？就一巴就升過耶穌啦。下章啦，耶穌就話：耶穌唔係逆來順受嘅喎，各位。耶穌話：我講嘅若果唔啱嘅話，你指正我唔啱啊！如果我講得啱嘅話，點解你打我啊？咦？各位，無論喺登山寶訓、平原寶訓都唔係咁教嘅喎。耶穌話：當人打你嗰個嘅右邊嘅時候，連左邊俾佢打啊嘛。咁耶穌應該點啊？你打呢邊啊，打埋呢邊啊，唔該。但係佢又冇喎，你明唔明白？各位，原來唔好一本通書睇到老啊！耶穌唔係話耶穌好矛盾，
而係因為唔同嘅情況係用唔同嘅一個嘅回應。耶穌話：如果我講得唔啱，你指正我唔啱咯。點解我講得啱嘅話，點解你打我啊？明唔明啊？因為呢個係私刑嚟㗎，呢個係不公義嘅一個嘅動作嚟㗎。下一章啦，呢個講咗啦嚇。所以仲有就係、因為如果點樣嘅，根據律法是啊嘛，是就係，不是就不是，即係嗰啲同樣都係咁樣㗎，係好誠實嘅一個嘅回應。所以點樣啊？你出一個私刑嘅話，就係、一個嘅屬於嘅一個嘅詆毀，一個嘅毀謗，甚至一個嘅即係羞辱人哋嘅。因為而家係點樣啊？打佢一巴，凡係打塊面嘅話，係一個嘅羞辱別人嘅一個嘅行為嚟㗎。下一章啦。於是乎點樣啊？亞拿就將呢個嘅耶穌解到去大祭司該亞法嗰度，先係唔知點解見一個嘅前任嘅亞拿，而家就去見一個嘅現任嘅大祭司該亞法，仍然係捆綁住嘅，當係一個嘅重犯嚟㗎。下章啦。25節就講就話彼得喺嗰度原本係取暖烤火㗎嘛，跟住第二次就有人問佢啦：你唔係佢嘅門徒咩？佢就話：我不是。各位記唔記得點解咁簡單就寫3個字啊？因為而家想同呢個耶穌嘅對比，耶穌講咗2次乜嘢啊？我是。而家彼得講咗2次，我不是。下章。大祭司一個僕人就係呢個嘅彼得削咗耳仔，即係其中一個嘅即係一個嘅僕人咧，就係呢個嘅馬勒古嘅親戚嚟㗎。跟住又話：我明明見到你喺嗰個園子裏邊嘅喎，因為佢睇到喎，你明唔明白啊？跟住下一章啦，彼得又不承認，立時就雞叫了啦。所以前後係3次，喺雞叫之前，彼得係3次否認耶穌。彼得嘅呢3次嘅否認耶穌，而家喺其他嘅福音書裏邊咧，就做一個嘅比對啦，就係同耶穌同呢個嘅即係彼得嘅一個嘅對比。喺嗰個嘅即係喺被捉拿、被審問嘅時候，呢位耶穌好勇敢嘅，會話我是，從來冇退縮。冇任何嘅藉口，冇任何嘅即係一個否認，好勇敢嘅面對所有嘅審問，甚至係好多人嘅對佢嘅羞辱，吐口水俾佢，打佢，跟住諸如此類，從來冇退縮。但係呢個嘅彼得就喺嗰個嘅園子裏邊對住啲咩人啊？對住只係侍女，對住啲不知名冇名嘅一啲嘅即係大祭司嘅僕人，但係佢前後3次嘅否認耶穌。我哋知道加略人嘅猶大將呢個耶穌嘅行蹤出賣咗，跟住換咗啲錢。佢係蓄意嘅，佢知道有報酬嘅，佢甘願咁做嘅，係出賣佢嘅勞斯。但係同樣，雖然彼得冇收錢嘅，但係佢同樣點樣啊？出賣咗同耶穌嗰個嘅關係，同耶穌割席，同一個耶穌點樣啊？因為佢懼怕，因為佢要保護自己，好驚慌諸如此類嘅情況，所以同樣嘅做一個對比，耶穌好勇敢，但係佢嘅門徒竟然間經過3年嘅一個嘅教育之後，最後去到而家呢個嘅被捉拿嘅時候，呢個嘅班長呢個彼得就好恐慌，驚到就係同耶穌，我唔識佢噶，我唔識佢噶，我唔識佢噶。而家喺約翰福音裏邊明明嘅，仲用咗又用咗啲字眼，就係耶穌話我是2次。而家明明嘅講呢記載嘅就係彼得，佢話我不是，做一個好大嘅對比，一個好勇敢迎接呢個嘅死亡，但係彼得就係好畏懼、好驚慌嘅講我唔係。下章啦。眾人將耶穌同埋去到呢個該亞法嗰個度，去個衙門，記住現任嘅大祭司係該亞法，跟住就係即係點樣啊？將呢個嘅該亞喺個該亞法嗰度，就係即係點啊？介去呢個衙門喺邊度啊？
原本由去見前任大祭司亞拿已經見咗耶，即係已經審問咗耶穌啦。跟住而家去現任嘅大祭司該亞法嗰度，跟住而家去到第三個地方就係叫做衙門。咁咧邊個喺到衙門裏邊㗎？而家和合本就用咗衙門，其實如果新啲嘅譯本咧就叫做比拉多總督或者比拉多巡撫的官府嗰個衙門啊，明唔明白？呢個就係比拉多個審問辦公嘅地方，呢個就叫做衙門。點解啲人唔去啊？哇！跟住他們自己就不進呢個衙門，即係話嗰啲猶太人嗰啲嘅宗教領袖原本將呢個嘅由耶穌由該亞法介去個比拉多嗰度，但係佢哋唔入去。點解啊？因為嗰日就係逾越節，要食嗰個逾越節嘅晚餐。如果入咗去嘅話，就會得到污染啦。因為猶太人有嗰個習慣，佢哋同呢個外邦人係盡量唔來往嘅，甚至係唔來往嘅，係唔會進入呢個外邦人嗰個嘅即係園子裏邊或者嗰個嘅即係嗰個地方係唔入去嘅。如果入去咧，就變成不潔啦。不潔咁點啊？不潔就要行一個不潔之禮，要洗衣服，跟住到第二日先至可以叫潔淨。如果佢入咗去呢個比拉多嗰個衙門嘅話咧，就得潔淨啦，就唔能夠食當晚嘅逾越節嘅晚餐，明唔明白啊？好啦，當你明咯喎，下一章。呢班人宗教嘅領袖全部唔入去，因為點解啊？佢恐怕受到呢個嘅污染，進入外邦人嘅園子裏邊，唔能夠食逾越節嘅晚餐。佢表面好似好嚴守呢個嘅耶和華上帝嘅律法，但係背後點樣啊？背後佢點樣啊？呢班人就係做一個嘅，因為嫉妒耶穌，所以要除滅耶穌。除滅耶穌即係話要嫁禍俾佢，甚至係一個嘅兇殺謀殺案。背地喺正面睇又好似嚴守耶和華嘅律法，但係背地裏原來點樣啊？係表裏不一嘅，係虛假嘅、偽善嘅，因為裏邊收藏着就係因為嫉妒耶穌，跟住因為耶穌教我每一次都教訓佢哋，每一次都指責佢哋，於是乎呢班人點樣啊？就係要除滅耶穌，即係話要屈佢，跟住一個嘅罪名之下變成一個嘅兇殺謀殺，所以佢哋唔進入衙門，但係背後裏邊嗰種嘅雖然好似好敬畏上帝，但係背後裏邊做咗好多係違背即係真理同埋律法嘅一啲嘅舉動。下章，比拉多就出嚟啦，就問佢哋啦，咩事啊？點解要告呢個人啊？咁樣下章啦，跟住佢哋就回答啦，因為佢哋唔入去啊嘛，所以比拉多咪出去咯嚇，出去問佢哋啦，你哋宗教領袖做咩事啊？介呢個人嚟做乜嘢啊？比拉多就話：你哋自己帶去審問佢啊！你哋有律法㗎嘛嚇？你如果佢犯咗任何嘅嘢，你咪要個宗教上邊咪宗教嘅罪名去控告佢咯。跟住呢班人話：唔係啊，我哋唔係想用宗教嘅罪名控告呢個耶穌啊，因為我哋冇殺佢嘅權柄啊，即係話佢一定要死啊，明唔明白？好啦，下一章咁啊，應驗咗耶穌就話佢哋耶穌自己而係點樣係即係被人哋去即係令到佢死亡㗎啦。再下一章，比拉多就進咗衙門啦，就叫耶穌嚟啦，跟住就問佢啦，嗰班人控告你嘅罪名係猶太人嘅王，咁耶穌你係唔係猶太人的王啊？點解所有嘅當時嘅即係猶太嘅宗教人領袖去控告耶穌嘅罪名啊？因為如果控告耶穌喺安息日醫病，安息日跟住就門徒又點樣食嗰啲麥穗？耶穌你喺安息日做啲乜嘢？呢個只係宗教罪名，就關於宗教嘅處理係唔會死㗎。而家因為呢班嘅宗教嘅以色列嘅宗教領袖一定要除滅耶穌，一定要死，佢唔死我哋唔會安樂，我哋死佢唔死，我哋唔會除咗呢個眼中釘，所以唯一一個罪名就係叛國罪。呢個耶穌話自己係猶太人嘅王，咩叫王啊？各位，猶太人嘅王就係佢要喺
即呢個地方裏邊要成立自己嘅國度啊嘛，自己嘅軍隊、自己嘅國度會推翻羅馬帝國。喂，如果耶穌係猶太人的王嘅話，請問羅馬帝國嗰個希律嗰個羅馬帝國嗰個凱撒大帝係乜嘢啊？你係猶太人嘅王，喂，猶太被我攻陷，我統領大地，我係先至係得一個嘅君王，我就係羅馬帝國嘅凱撒大帝。咁你話你係猶太人的王嘅話，即係話呢個就係背叛羅馬帝國嘅罪名，所以呢個罪名係最嚴重，係會死嘅一個罪名。所以比拉多第一句問耶穌就係：你是猶太人的王嗎？如果你話係嘅話，你就背叛羅馬帝國，就一定收監，你一定會死。如果你唔係嘅話，你只係其他嘅宗教嘅罪名嘅話，咁就歸翻宗教猶太嘅公會去處理，但係就唔能夠殺佢，因為猶太公會、猶太嘅宗教人士係冇權殺一個人。於是乎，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一個嘅指控。比拉多就第一句一定要問耶穌：你係唔係猶太人嘅王啊？下一章啦。耶穌回答：這話是你自己說的，還是別人討論我講㗎？耶穌冇答係，一係唔係。耶穌係邊個啊？耶穌係被捉拿、被審問的人。但係而家耶穌點樣啊？竟然間調轉身份問翻比拉多：係你自己講啊，一係其他人講我㗎？明唔明白？原本有一個嘅原告變成一個嘅審僕啊，即係一個審裁者。下一章啦。而家耶穌主導咗成個回應，原本係一個嘅被審訊嘅，但係而家點樣啊？變成一個嘅審問者，就問：究竟係你講啊？我係猶太人嘅王啊，一係嗰啲人講啊？下一章啦。比拉多就話：我豈是猶太人呢？你本國嘅人同埋祭司長將你交俾我，你做咗啲乜嘢啊？點解會拉你嚟啊？你做咗啲乜嘢啊？於是乎耶穌就話啦：我個國不屬於呢個世界嘅。如果我嘅國屬於呢個世界嘅話，我嘅臣僕就要為我爭戰啦。我嘅國都唔係屬於呢個國嘅。如果我係屬於佢呢個國嘅話，我嘅臣僕就為我爭戰啦，使我不至於交俾呢個猶太人，因為點樣啊？我嘅國係唔屬於呢個世界。比拉多聽到你嘅國唔屬於世界，即係冇事啦，即係唔好對我哋羅馬帝國冇威脅啦，明唔明白啊？喂，九唔搭八嘅，我都唔知你講乜。你話唔係呢個國，你嘅國唔喺地上邊，你都唔係呢個嘅國，即係個國威脅到羅馬帝國，咁咪冇問題咯。跟住話。咁這樣你係唔係王啊？耶穌就回答啦：我係王，我為此而生，亦為我哋因為咁樣嚟到呢個世間，特別為真理作見證。凡屬真理嘅人就聽我講啦。佢話我係王，但係我係點樣啊？我唔係為呢個地上邊建立一個國度，推翻羅馬帝國，我只係為真理而嚟嘅啫。於是乎下一章啦。比拉多嗱呢個就講咗啦。比拉多聽到耶穌話佢嘅國唔屬於個世界，咁即係話你唔係屬於猶太人我王啦，對我哋冇威脅啦，亦都冇背叛呢個嘅羅馬帝國啦，你不至於死啊！於是乎明唔明白啊？下一章，比拉多就問啦，亦都係四卷福音書裏邊一個獨特嘅一句説話，就係嚟自比拉多問。咁問耶穌話：真理是什麼啊？咁咩係真理啊？呢句可能就係即係有幾個意思嘅，可能就係即係比拉多就係諷刺翻耶穌。你話你為真理而嚟嘅，咁咩係真理啊？其實佢唔係想知㗎，佢只係一個嘅諷刺嘅口語或者口問，可能係咁樣。亦都可能真係想知道乜嘢係真理啊？真理係乜嘢啊？約翰福音咪講咗咯。耶穌話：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若果唔係藉着我，冇人能夠去到父嗰度。喺嗰個嘅篇幅裏邊就解釋
乜嘢叫做真理？真理係點樣㗎？真理就好似光嚟到呢個世界，但係眾人係因為係黑暗嘅，卻不接受光。講咗一連串好多關於呢個嘅真理。咁而家比拉多我唔知佢乜嘢，因為淨得一句説話，好難知道佢究竟係想取笑耶穌啊，一係真係想問耶穌，所以就好難去答。跟住就話，跟住點樣啊？於是乎佢就説了這話，又出嚟去到猶太人中間。點解又出去啊？因為頭先咪講呢班猶太嘅宗教領袖唔入衙門啊嘛，免得受咗污穢，不能吃當晚的逾越節晚餐啊嘛。所以比拉多又出嚟啦，佢話：我審問咗呢個人啦，查不出他有什麼罪來。各位做一個嘅總結，請問比拉多知唔知道耶穌係無罪㗎？去到而家呢度好清楚講俾我哋嘅讀者聽，你同我知道比拉多查不出耶穌有什麼罪來，又同呢班嘅猶太嘅宗教嘅領袖會講。下一章呢個講咗啦。最重要就係比拉多講咗幾次，我查不出他有什麼罪來。下一章，跟住比拉多就同佢哋呢班嘅宗教領袖講啦，我知道你哋有個規矩㗎，喺逾越節嘅時候可以釋放一個嘅重犯，一個罪犯。你想唔想我釋放你呢個嘅耶穌係猶太人嘅王嗰個呢位耶穌啊？就問佢啦。呢班人，呢班嘅宗教領袖，佢就話：我哋唔要呢個人，要邊個啊？要嗰個人叫做巴拉巴。巴拉巴，我哋中文就係3個字啦，巴拉巴。其實咧，原來喺嗰個嘅即係原文裏邊咧，巴 BAR 呢個字咧就係凡係個巴乜乜啦嚇，巴底買嚇，即係有個瞎子嘅巴底買。巴呢個字咧就係父親的兒子，佢個名叫做底買。而家呢個巴拉巴咧，佢咧叫做拉巴 ABBA 英文。巴就係父親嘅兒子。而家呢班人就話：我哋要釋放嗰個乜嘢啊？嚇，父親嘅兒子拉巴，釋放嗰個父親嘅兒子拉巴，釋放呢個強盜嘅拉巴。呢個強盜拉巴就因為喺暴亂嘅時候殺咗人，一個嘅重犯，佢係罪有應得，係一個殺人犯，所以係死犯，係死囚嚟嘅。而家呢班嘅宗教領袖大聲嘅呼喊就係：我哋要釋放嗰個父親嘅兒子拉巴，釘死邊個？釘死神的兒子耶穌，自稱係神的兒子嗰個耶穌。呢、這個就喺其他福音書做一個嘅對比。我哋要釋放嗰個嘅父親嘅兒子拉巴。要釘死嗰個神的兒子耶穌，於是乎就有一個嘅對比，就叫做巴拉巴。點解要呼喊呢個名字？下一章，耶穌清楚知道一切嘅事，正如所有福音書一定會好強調呢個，就係耶穌知道時候到了，將會發生嘅事。耶穌唔係蒙查查、烏索索、無端端傻下咁俾人哋拉咗去釘十字架。一切都喺佢嗰個嘅掌控之下，呢個嘅神嘅救贖，呢個嘅苦杯，佢係甘願去領受，所以而家耶穌主控咗一切。雖然佢將會死亡，下章耶穌愛護。啱啱呢個故事，我哋大部分嘅經文都差唔多讀完。各位再講一次，耶穌作為一個甘願飲呢個嘅苦杯，完成上帝救贖嘅計劃嘅呢位嘅神子，佢係在被人捉拿嘅時候，喺個園子裏邊仍然好勇敢嘅，但係佢係一個好牧羊人，去保護佢身邊嘅門徒。我是你捉拿我啊嘛，就放呢啲人走啦。見唔見到嗰種嘅慈愛？佢係自己已經將會俾人哋捆綁，俾人哋行好多嘅私刑同埋羞辱，但係佢仍然去醫治一個嘅被彼得削咗右耳嘅馬勒古。各位，所有人200，頭先我話一隊官兵，正如嗰個學者話呢個嘅小隊嚟嘅，有200個羅馬軍兵。
有不同嘅祭司長同埋所有宗教人士同埋呢個嘅陣營，全部親眼見到馬勒古嘅耳仔削咗落嚟，耶穌將佢擺翻嗰個嘅醫治嗰個原位，呢個係咪一個嘅神跡啊？呢個係一個好震撼嘅神跡啊！但係呢啲人見到㗎，但係竟然間心硬到見到一個嘅醫治嘅奇妙嘅神跡，仍然都係要捉拿捆綁耶穌，如同捆綁一個嘅強盜。各位，經文想講俾我哋聽呢一啲嘢，呢班人嗰個心硬到根本係無藥可救。下一章，彼得同耶穌嘅對比，我相信喺呢啲經文裏面，我哋自己做一個對比。耶穌係勇敢嘅承擔，但係竟然間曾經同耶穌講過就話：我就算同你下監，同你同死，我都願意。嗰個彼得一有兇險危難嘅時候，見到好多嘅人嚟帶住刀劍一個嘅即係武器嘅時候，佢好衝動嘅去保護耶穌或者保護自己。但係點樣啊？佢都好叻㗎啦，叻過其他嘅一啲門徒。去遠遠嘅跟從，去到亞拿嘅大祭司嘅一個園子裏邊，佢已經好叻㗎啦。但係就因為竟然間一啲嘅侍女無名嘅即係冇名記載嘅一啲僕人問佢：你就係同佢哋一伙㗎，你就係佢個門徒。佢全部答：我不是。呢啲值得我哋去思考。今日我哋坐喺度，我哋個個都係耶穌基督嘅門徒。我哋好安全、好安穩嘅時候，我哋一定會叫耶穌係我哋嘅主。但係去到啲好危險、兇險或者有危難嘅時候，我哋會唔會仍然好勇敢嘅擁抱呢個信仰呢？值得我哋去思考，值得我哋去自己去諗下。下一章，其實約翰福音13至到17章講呢個樓房嘅話別。講完之後，即刻進入嗰個第18章。18章頭先我哋經文，我哋大致已經讀過晒每一節都講咗俾我哋聽。但係呢個係一個不正常嘅一個嘅審訊，一個唔公義、唔公平嘅一個審訊。因為點解？頭先我講咗，佢竟然間係如同捉耶穌，好似一個強盜咁樣。但係耶穌係點樣啊？行一個咁震撼嘅神跡俾你睇。亦顯示出佢嘅身份就係我就係嗰位喺舊約裏邊回應所有人，包括摩西話我就係嗰個昔在今在永遠都在，我就係嗰個創始成終創造嘅主，我就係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嗰個嘅活人嘅上帝。我對耶穌答我是，但係呢班人聽到之後退後會跌喺地下，好驚，但係仍然捉拿耶穌，如同捉拿強盜一樣。唔公義嘅審訊，因為係夜間嘅審訊。正常喺耶穌嘅年代唔會喺夜間進行任何嘅活動，因為冇照明，好嘅照明嘅情況。佢係捉拿去呢個嘅前任大祭司亞拿嘅園子，而唔係先去呢個猶太公會。呢個係一個不正常、不公義嘅審訊。喺約翰福音裏邊冇話到其他福音書一樣話佢哋揾好多不同嘅作假見證去陷害耶穌，因為約翰福音講佢哋連呢一步都唔想做嘅，就係要除滅耶穌佢嗰種嘅邪惡。佢特別講出就話，因為逾越節嘅緣故，呢班宗教領袖死都唔肯入呢個嘅比拉多嗰個衙門嘅辦公嘅地方，因為係外邦人嘅地方，寧願企喺出邊聽呢個嘅審訊嘅結果。表面好似好遵守呢個律法，唔同呢個外邦人有個來往，但係背地裏係偽善嘅、虛假嘅、邪惡嘅，因為佢哋係表裏不一，佢一定要陷害屈耶穌，跟住就係除滅佢。除滅係一個謀殺，唔係誤殺，因為佢係蓄意。所以各位，而家約翰福音講俾我聽嘅第18章，我成個故事我哋已經讀完啦。講俾我聽就係
耶穌經歷一個唔公義嘅審訊。約翰福音冇描述耶穌嗰種嘅即係凄涼或者好俾人凌辱、俾人哋鞭打嗰啲情況冇描述，但係我講俾我聽就係呢個審訊係唔公平嘅。過兩個禮拜我哋已經去踏入呢個嘅即係受難節同埋復活節，因為第3週頭先講咗我嚟唔到嘅緣故，所以我想同你預先睇咗呢個故事。我哋去到復活節嘅主日，我哋一定要多謝我哋嘅主。好，向祈禱。呢啲故事我哋經常會聽到嘅，但係就係再一次嘅即係震撼我哋嘅內心，就係耶穌甘願嘅係自我嘅犧牲，完成上帝嗰個嘅拯救計劃，因為佢愛你同我，所以我哋要持守我哋個信仰，堅定不移。我哋去做一個嘅感謝。慈愛天父，我哋滿心嘅感謝，我哋感謝你嗰個嘅救贖嘅計劃，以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嚟到我哋中間，取咗一個嘅奴僕人嘅形象同埋樣式，甘願被掛喺木頭上邊。其實係匪夷所思嘅，一個創造嘅上主，竟然間嚟到一個被創造嘅一個人類嘅世界裏邊，被甘願嘅被人類創造物去釘死，真係呢個嘅只係表明一個嘅愛，呢個嘅愛何等嘅一個嘅偉大。父啊，我哋喺復活節、喺受難節、復活節之前，我哋去講呢啲嘅，再一次嘅睇呢啲經文，因為我哋心裏邊，當我哋睇到嘅時候、聽嘅時候，我相信我哋一定會受到嗰種感動，一定受到個聖靈嗰種嘅帶領、嗰種嘅感染。父啊，我哋感謝你。耶穌基督啊，我哋多謝你，將呢個嘅愛表明向我哋表明，願意我哋喺任何環境嘅情況之下，當我哋稍為軟弱、低迷，甚至一啲嘅懷疑嘅時候，呢啲嘅説話、呢啲嘅真理，再一次溫暖我哋內心，強化我哋嘅內心。天父啊，祝福在座嘅每一位弟兄姊妹，無論有任何身體各樣不同嘅情況，父啊都求你賜福，紀念阿 Mandy 嘅家人，令到佢哋嗰種嘅憂傷可以減退。父啊，幫助我哋，聽我哋嘅禱告，交託係奉主耶穌名禱告。好多謝保免執事嘅分享同埋教導，讓我哋更加深入嘅了解到約翰福音裏邊所記載嘅